想起屋企都整到一個超級好食嘅葡國雞。今次就等我一路煮，一路同大家講下製作上面嘅心得同細節啦。今次我就用呢一隻喺 Costco 買返嚟已經分咗件嘅雞翼去做，將佢哋洗乾淨抹乾之後就放喺個碗入邊。雞翼抹乾身之後，我哋就加入指定份量嘅調味料落去，將佢哋撈勻好先。調味料撈勻好晒之後，最後我哋先加啲粟粉落去，再撈勻佢。啲粟粉撈好晒之後，我哋最後再加啲油落去。粟粉再加油就可以做到一層嘅保護膜。等陣間燜完出嚟嘅雞翼，肉汁就唔會流失咁多，食起上嚟呢就特別嫩滑多汁嘅。將啲雞翼放返喺雪櫃入邊，至少都要醃佢30分鐘。跟住就要準備埋其他嘅配料，咁包括有洋葱、紅蘿蔔、甜椒同埋薯仔嘅。喺呢度呢，我就唔嘥時間逐樣切俾你睇啦。主要都係將所有嘅材料去皮，然之後切件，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。切好件嘅薯仔，我哋就放喺清水入邊浸住佢，咁樣佢就唔會咁容易氧化變黑。跟住我哋就要處理好啲黃薑粉。黃薑粉就咁拎落鑊炒呢，就好容易整燶嘅，所以一定要預先同埋其他嘅調味料用水將佢哋攪勻佢。而家我哋開始去煎啲雞翼，個鑊入邊我係落大概1到2湯匙嘅油，用大火將佢燒熱。啲油燒滾咗之後，我哋就加啲雞翼落去，然後轉做中火。我哋要慢慢將雞翼嘅兩面都煎到去金黃色，但係呢就唔需要煎到佢全熟，因為等陣間仲要拎落去燜噶嘛。雞翼呢大概每面煎2至3分鐘，就應該可以煎到佢金黃靚仔噶啦。呢個時候就可以將佢哋拎起，放埋一邊備用。鑊入邊剩低嘅油唔好倒咗佢，我哋將啲隔乾水抹乾身嘅薯仔放落去，然後繼續用中大火，每面煎佢大概1-2分鐘，令到佢表面金黃就可以拎起噶啦。跟住就可以加啲洋葱同埋紅蘿蔔落去。逢親炒洋葱嘅話，我一定會加翻少少鹽落去，令到啲洋葱快啲軟身。炒咗大概2分鐘，啲洋葱軟身之後，我就會加埋甜椒、蒜蓉同埋紅葱頭落去一齊爆嘅。將所有炒香嘅配料都放喺一個煲入邊，然後就加入頭先攪勻好嘅黃薑粉醬汁落去，繼續用中大火將所有嘅材料同埋醬汁再炒多佢大概1分鐘左右。將啲黃薑粉咁樣炒過嘅話，個香味同冇炒過嘅係好大分別㗎。炒好之後就加入指定份量嘅雞湯落去，再用大火將個汁醬煲滾佢先。啲汁滾起咗之後，我哋就冚翻好個煲蓋，轉佢做細火，將紅蘿蔔同埋薯仔燜佢大概10分鐘，令到佢哋軟身先。而家大概過咗10分鐘之後，啲紅蘿蔔同薯仔已經有啲軟身噶啦。呢個時候加翻大火，將個汁煲滾先，跟住就可以加翻頭先煎咗嘅雞翼落去，然之後又冚翻好個蓋，轉佢做細火，再燜多佢10分鐘到15分鐘，咁樣啲雞翼呢就會燜到啱啱好，食落去就非常之嫩滑多汁。時間就啱啱好啦，依家呢，我哋將所有嘢已經燜好晒，而家先開翻個大火，將個汁再滾起先。個汁滾翻起之後，我哋先加啲椰汁落去，同所有嘅材料撈勻佢。好多人以為一開始嘅時候就要加晒啲椰汁落去一齊燜，其實啲椰汁喺受熱嘅情況底下，最好唔好煮多過10分鐘，否則佢啲香味會流失好多嘅。椰汁撈好咗之後，我最後會加啲粟粉水落去埋一埋芡嘅，等個醬汁結身少少。
咁我哋呢個超水準嘅葡國雞就做好啦。本來你就咁樣滗出嚟送飯食已經夠晒正噶啦。如果想再食得招積啲嘅話，喺上面再加啲椰絲上去，再放返去焗爐嗰度，烘到啲椰絲上面有少少金黃，咁樣啲椰香味呢就會更加強、更加勁嘅。只要你哋跟足我嘅步驟去做，做出嚟嘅醬汁入邊嘅椰香味就會又香又濃，而且啲黃薑粉味道香得嚟，又唔會有苦澀味。雞翼呢仲可以煮到佢非常之嫩滑多汁，包你滿意啊！覺得呢個食譜做得唔錯嘅話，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，或者留言話我聽你對呢個食譜嘅意見。最好咧，當然 share 埋俾你身邊嘅朋友啦。要重溫翻呢個食譜嘅份量，又或者睇下啲材料係咩牌子，就記得去資訊欄嗰度睇睇個文字食譜啦。我嘅文字食譜唔單止有中英對照，而且份量仲可以隨意更改噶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。